喂，Hello，今次咧想介紹下一部二手車盤喎，呢部 V260啊，汽油版嚟嘅，價錢就係163000，19年車，咁佢個包圍，呢個包圍係高級少少嘅包圍嚟嘅，咁睇下咩配置先，佢163000喎，八座啊，港車北上就冇免費啦，如果八座嘅話。19年出廠21年上牌嘅喎，即係21年先開始揸呢架車，行12萬公里，米色籠，3電門啦，即係中門、尾門，旋轉座椅咁犀利，泊車鏡頭360啦，應該係260，19年應該21喎，呢部係咁睇下佢呢個包圍。靚少少咯，呢個包圍，不過可以換嘅，換個260啦，換個 V38而家頭尾包圍冇緊要，佢上個大陸嘅喎，領事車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呢部係加長陣嚟啊，唔係標準陣啊，呢部。咁睇下個籠先，個籠OK 咯，嗱呢啲都冇乜點皺起喎，坐到啊 OK 喎背脊，不過呢啲有呢啲。不過呢啲凳就好簡單啫，換晒佢。不過佢呢個位好奇怪喎，佢8座佢冇咗個位喎。到時候可能睇下換翻個睇下點咯，係咯。但佢呢張孖凳好奇怪喎，有個扶手柄，可以方便呢度行上去嗰啲乘客。呢部算平喎，21年車其實啊，如果有心想買 V 仔嘅話，其實呢部 OK 嘅。呢部靚啲啦，呢部都係加長陣。價錢就唔同啦，貴10個啊！呢部18年車啫喎，但係佢 AMG 版喎，呢個係黑頂，哇，好正，黑龍黑頂就好正。嗱，18年車有少少皺起啊，呢啲位都258000都係8座，18年行8萬公里，哇！啲燈好新淨，所以係咁啦。哇！呢張有大班椅，不過呢兩張大班椅其實唔貴嘅，而家如果揾到嘅話，大概8、9千蚊到呢一對喎。呢部 OK，呢部誠意介紹呢部加長陣仲要正，呢部正。